阿成龍係咪搞到？係啊，咁佢點講啊？佢話阿成龍話佢咪好似嗰個燙衫板咁撳咗兩粒撳釘落去。范冰冰係人都上得㗎嘛？你知唔知啊？呢個係范冰冰係專派福利㗎嘛？范冰冰係唔知半夜咧，成龍走咗入去個沙漠度咧強佢喎。但係咧，其實你知道強姦個女人咧好難。結果就俾佢掙扎走甩咗出嚟。你出嚟你知唔知點？仔真係喺撲街度咧，真係。我都話佢出過嚟好多次食飯飲酒嘅嗰陣時，佢新藝城嗰時，佢次一到乜嘢咧？一到埋單佢就醉咗啦。然後咧你埋完單你就即刻醒翻㗎呢個。晚唔知係邊個女人度瞓嘅，第日開工嘅人喺度。你知唔知一早係要幾錢？一早係要20萬嘅呢個。咁所以我話炒到佢，你黃精收尾咁嘅。所以我嚟到一年就炒咗曾志偉、譚詠麟咯。譚詠麟可以拉埋啲 KFL 一邊搞嘅又係。成龍咧係七小福之一。咁佢咧就係一早咧就係做替身嘅。咁咧就係喺好早時期咧就喺呢一個喺邵氏啊，就係做呢個做武師嗰陣時。咁咧就係佢有個兄弟有個手足係同我好老友嘅，叫做韓義生。第一叫韓義生，做天蠶變做大師嗰個咧，獨孤無敵個大弟子嗰個就叫韓義生。佢話咧佢哋成日咧就自己喺度沖涼嘅，成龍咧就好勁嘅，成龍係踎喺地下咧，踎喺度咧，佢嘅羊脈啊已經揼到落地下啦。呢個韓義生同我講嘅呢個係大肥佬嚟嘅呢個咁咧就係佢跟住咧就去咗呢一個去咗台灣撈去咗台灣撈。佢去咗台灣撈咧，佢係秦祥林嘅馬仔嚟喎，係傍住秦祥林出入。秦祥林追完呢一個邊個之後咧，鄧麗君之後咧就輪到佢去追鄧麗君。鄧麗君咧俾佢追到喎，但係咧就係追到嘅。但係咧鄧麗君咧發現佢成日都蒲班兄弟一齊食飯啊，一齊做啲咁嘢。咁今日有鄧麗君同佢講：你係唔需要我嘅，你有班兄弟就得啦，即係咁樣。咁當然啦，嗰陣時佢去台灣撈嗰時咧，就係羅維就想識咗佢。嗱，羅維咧同我好熟嘅，喺80幾年嗰時，我都叫羅維做契爺嘅，羅維做契爺。羅維咧就捧起咗李小龍啦，點知佢老婆咧就俾周文懷勾咗，就連嗰張 contract 都勾埋，連李小龍啲戲都勾走埋。咁於是咧佢就反出家和，走去呢一個台灣拍戲。咁咧佢竟然咧就係捧成龍。喂，嗰啲拍咗好多部嗰啲古裝畫片，用成龍做主角嘅。咁羅維同我講，拍咗10幾部成龍，佢竟然有。當然啦，一路拍一路撲街啦，佢啲戲梗係。阿古龍咧就同阿羅維講：你唔好捧呢條友啊，呢條友紅咗啊！你將我倒轉頭撞咧，個頭向下撞，有紅喺個鼻嗰度咁走入。咁佢咧好有心機溝女仔嘅，就溝咗林鳳嬌呢個就後來變咗佢老婆，溝咗林鳳嬌。咁佢又同個雪梨啦，你知啦，米雪個妹啦，嗰時雪梨得14、15歲嚟嘅，陰公10幾歲雪梨係。佢係女人啱嘅，呢個人係。嗱我唔講，我遲啲先至講佢嗰啲女人嘅事啦。咁呢個人咧就係後來咧就係阿羅維啊，將佢借咗俾吳思遠，就拍一部片，袁和平做武指嘅，就叫做《蛇形刁手》。你有冇睇過《蛇形刁手》啊？呢位，你有冇睇《蛇形刁手》啊？《蛇形刁手》已經紅，就走轉咗做呢個轉咗做諧趣功夫啦，呢個就係。咁跟住第2年咧就拍咗《醉拳》，好啦，一拍咗《醉拳》咧，嘉禾就叫走呢個成龍。成龍咧就初咧同阿羅維親口同我講嘅，成龍同佢講，佢係正式契咗阿羅維嘅。羅維為咗佢傾家蕩產咁滯，佢同阿羅維講：阿契爺，我呢世都唔會離開你嘅，我欠你嘅恩情咧就太重啦。結果就走咗，一走咗咧，佢咧就去咗第2度啊，失咗蹤去第2度拍師弟出馬。當時雙方咧都揾晒啲人出嚟講數啊，我講俾你聽，揾晒出嚟講數。咁就係我呢個朋友指住成龍講：你係咪好叻啊？你企起身，如果我5秒鐘內唔打到你仆喺度咧，你就話乜都得。咁樣